請你再講多一次。家中擺紅旗，萬事皆順利啊！有時候屋企俾人搞鬼，嗰啲人喺你背後佢做咗咩講咗咩，你係唔知嘅。你就將呢面旗擺喺屋企度啦，係呢種高品質嘅旗喎，唔理你間屋係買嘅定租嘅，只要往屋企度一擺，你就會淡定好多啦。就算屋企咩都唔擺，都一定要擺呢面旗啊！你擺咗10年都唔會後悔嘅。再高嘅山都高唔過佢，佢就係靠山，係信仰，係大樹底下好遮陰，人哋咩算計都冇用嘅。好多人唔知道應該擺邊度點擺，我就用1分鐘時間話你知點做啦。刷到呢條視頻嘅朋友，說明喺茫茫人海入邊，你就係福澤深厚之人。留低一句順風順水疊加一下啦，因為語言都有能量噶。第一，一定要呢種高品質嘅旗啊，因為佢比啲一般旗咧品質高好多嘅。呢個旗身咧係正統中國紅嚟嘅，佢兩面都有圖案啊。下邊帶個底座，底座呢度有個細細嘅窿，可以用呢條管加入香水啊。管同埋香水咧都係配套送噶啦。底座上邊有個非常之大嘅5角星啊，用金色嘅小物托住，呢兩個都有特殊意義噶啦，識嘢嘅人都明白嘅，品質更高，難怪好多大老細同埋成功人士都中意擺呢個旗啦。第二，你將佢擺喺客廳就得噶啦，廁所、鞋櫃面同埋亂嘅地方你就唔好擺啦。經常出門嘅話就擺車入邊，做生意嘅就擺辦公台上邊。如果你呢幾年都唔係幾順攤嘅話，你就攞一個翻去擺啦。尤其是我哋已經明明好努力做好一切噶啦，但係硬係差少少嘅，你更加要帶幾個翻去擺啦。等到呢日子覺得越嚟越好之後呢，你就會翻嚟多謝我噶啦。